呢一招就唔係招有招啊！唔知佢做乜嘢？你講。唔好加入任何嘢，我哋如果寫咩啊？係我哋唔係問你今日都話咗我哋就唔好斷咗個心交咗出嚟。啊！你哋簡直將佢身就自己翻掉。唔係啊，全部都係 Jenny 去咗下班。頭先你食食嘅俾我哋。你哋都係俾朕降職嘅。俾朕連降3級，會令任何一個人都生不如死。但係你兩個反而冇事發生咁。日日陪住芊芊呢個小姑娘玩，咁正常咩？唔正常。但你冇亂嚟喎。你講多次啊！拜拜。你呢件嘅手